大家好，歡迎翻到嚟劇場研究所。今日 ETC 醫學小技巧要講嘅就係點樣去正確使用 update 呢個掣呢？咁 update 呢個掣睇起嚟就非常之簡單啦，但其實佢入邊有好多唔同細嘅選項嘅。而我哋今日就一齊研究下呢啲細嘅選項究竟係有啲乜嘢用啦。咁事不宜遲啦，我哋即刻開始今日嘅主題。首先我哋翻到 ETC EOS Family 嘅畫面啦，我哋睇下今日用咩 version 先。今日用嘅 version 呢就係3.2.8。咁用一啲比較舊啲版本嘅朋友，例如2點幾嘅朋友呢，今日講嘅功能呢係會有機會係會冇咗嘅，但係問題亦都係不大嘅。好啦，咁首先講 update 入邊嘅細節之前呢，我哋就要講下呢兩個掣，一個就係 chase，一個就係 kill only and chat 啦。咁呢兩個掣呢，有好多唔同嘅組合嘅，我哋今日就講下呢兩個掣配搭起上嚟，究竟係會有啲乜嘢功能啦。我哋首先入到 Bright Mode 嘅 Spreadsheet，咁解釋一下 Update 加 Chase、Update 加 Kill Only、Update 加 Check 究竟係會有啲乜嘢唔同啦。我哋用緊嘅係 Checking Mode 啦。咁大家可以見到畫面上會有91至96咁幾個 channel 啦，而且係會有5條 Q 嘅。我哋分別會用5條 Q 同埋呢6個 channel 去解釋一下唔同嘅組合究竟會有啲乜嘢唔同嘅分別啦。咁由於時間嘅關係啦，我哋就跳過晒所有嘅步驟，直接去到結果嘅畫面啦。咁大家可以見到，我哋畫面上 channel 92至96其實都喺 Q3 嗰度做咗一個 update 嘅。咁每一次嘅 update 配合唔同嘅組合，就會有唔同嘅結果啦。我哋詳細介紹一下先。首先第一個就係 channel 92啦。咁我哋做咗一個咩嘅 update 呢？就係一個普通或者加埋一個 check 掣嘅 update 啦。咁大家可以見到佢喺 Q3 嗰度 check 咗落 Q4 啦，而 Q5 係一個 breakout，咁我落咗一個 intensity block，咁啊 block 住咗嘅，所以佢就唔會 check 咗落去 Q5 度嘅。呢個係一個最常用嘅 update 方法啦。而第二個就係 channel 93啦，而呢個 update 方法亦都係非常之常用，就係 update Q only 啦。咁大家可以見到 channel 93淨係 update 咗 Q3 嗰度嘅啫，而 Q4 同埋 Q5都係 keep 住喺0嘅位置嘅。去到第三個方法就係 channel 94啦。94就係 update 加 chase，冇錯，你係會發現到嗰個 chase 係會同 check 同埋 normal 個結果係會一模一樣㗎。咁所以我哋就會有第四種方法，就係 update chase 啦。咁大家可以見到 channel 95就係用呢個方法，咁就可以見到，咦喺 Q3 嗰度 update 咗 chase 之後，原來佢個數值會 chase 翻轉頭去 Q1 嗰度，亦都會 check 咗落去 Q4 嗰度㗎。咁呢個功能就非常之方便啦，經常會使用到喺一個 pan 同埋 till 嘅 attribute 入邊嘅。咁我哋就唔使翻去 Q1 再重新去調校一個 pan 同埋 till 嘅數值，然之後 check 落去啦。咁而第五個方法就係我哋 channel 96用嘅 update chase kill only 啦。呢個方法會有啲乜嘢用呢？大家畫面上就可以見到，咦佢 chase 咗上去，但係佢唔識 check 落嚟啦。呢個功能都有佢嘅用處嘅。咁至於你決定用邊一個方法，就取決於你當時需要嘅情況啦。而呢一個部分就講完啦，我哋開始進入影片嘅第二個部分，就係解釋一下 update 入邊呢幾個唔同嘅細項，究竟佢嘅功用係啲乜嘢啦。咁包括會有 all 啦、make absolute 啦、reference only 啦、last reference 啦、break last 啦，同埋會有個 intensity kill only 嘅。咁想睇翻文字版嘅朋友呢，就可以 pause 咗而家呢一個畫面去睇翻究竟 ETC 嘅 menu 係點樣解釋呢幾個掣係有啲乜嘢用㗎。咁由於接下來介紹嘅過程就非常之長啦，如果想直接知道結果嘅朋友，就可以去到影片嘅最後一個部分，嗰度會有份表，就會直接顯示出究竟每一個細項所得出嚟嘅結果會係啲乜嘢啦。咁喺開始解釋之前呢，我哋就要設置一啲嘢先嘅。我哋今日嘅目標呢，就係 update 一個 focus palette 啦，同埋一個 preset palette 嘅。咁所以我哋錄咗一個 focus palette 先，我哋將 channel 1挑起70，可以見到畫面上支燈已經挑起咗70㗎啦。呢個時候呢，我哋就 record only 啦，然之後 record only 一個 focus palette 100嘅。然之後我哋 focus palette 100呢，係要加 by tab 嘅，等另外一啲相同種類嘅燈都可以用到呢個 focus palette 啦。然之後我哋就加翻一個 label，我哋當佢係一個 focus 1先啦。然之後撳 enter，我哋就有一個 focus palette 㗎啦。
咁啊，去翻 Focus Palette 嘅 Bright Mode 入邊就可以見到，咦 Channel 1係藍色啦，代表佢係呢個 Focus Palette 嘅大佬啦，因為佢撳咗 By Type。然之後 Channel 2至9，因為同佢係一個相同嘅型號啦，咁所以佢都可以用到呢個 Focus Palette 嘅。然之後出翻 Live Mode，咁我哋將以上嘅嘢錄翻做一個 Q3先。咁啊 Q3 就會有以上嘅數值啦。然之後確定啲，咁啊 Go to Q3，大家可以見到畫面上就會有我哋想呈現嘅效果㗎啦。好，咁我哋嚟咯，正式開始講解一下呢個 update 掣啦。咁我哋將支燈調低啲啦，咁可以見到，佢嘅 T 已經去咗一個 manual 嘅數值啦。然之後我哋撳 update，咁佢就會問你，佢 update 嘅 target 會係啲乜嘢啦？咁啊，右邊有唔同嘅選項嘅，咁我哋逐一睇下啦。咁右手邊我哋而家企緊喺 Max Absolute 嗰度嘅，咁而家 Max Absolute 嘅 target 其實就係 Q3 嘅 Channel 1啦。咁究竟 Reference Only 會係啲乜嘢呢？佢嘅 target 就會淨係 update Focus Palette 100，而 All 咧就 update 晒兩樣嘢喎，包括係 Q3 同埋 Focus Palette 100啦。咁我哋今次試下用 Max Absolute 先。咁啊，撳完 Enter 之後，大家可以見到，畫面上我哋嘅 Channel 1已經冇咗 Focus Palette 1啦。咁佢嘅數值就會係一個黑嘅 value 啦。而我哋撳翻 Bright Mode 入邊嘅 Focus Palette，咁可以見到 Channel 1嘅數值係冇被 update 嘅，都係依然企咗喺70嗰度㗎。呢個就係 Max Absolute 嘅做法啦，淨係 update 咗 Q 入邊嘅數值，而且係 Absolute 嘅數值啦。而佢哋嘅 Palette 嘅數值係冇被更變㗎。然之後我哋就 undo 翻所有嘅數值啦。我哋用第二個方法去 update，究竟會發生乜嘢事呢？咁我哋 undo 咗啦，然之後撳翻 update。咁我哋今次揀 Reference Only。咁佢嘅 target 咧就係一個 Focus Palette 100啦。咁換言之，佢淨係會 update 一個 Focus Palette 嘅啫，而佢唔識 update 咗條 Q 嘅。咁大家可以見到我撳咗 Enter 咗之後啦，就會見到 Channel 1佢嘅 Focus Palette 100就已經俾 update 咗㗎啦。而究竟我哋而家呢一條 Q 係用緊一個 Focus Palette 啦，定係用緊一個黑嘅 data 呢？咁我哋撳翻 Select Enter 就可以見到，我哋呢條 Q 其實依然用緊 Focus Palette 100嘅。咁但係有一樣嘢要注意嘅，就係我哋唔記得咗撳 By Type。咁會發生咩事呢？我哋入翻 Bright Mode 就會見到 Channel 1已經變咗一個獨立人士啦，而 Channel 2就係 Focus Palette 嘅新大佬。咁佢個數值依然係維持咗70嘅，而 Channel 1就係30嘅。咁所以有時一個良好嘅習慣就係意識到究竟撳 update 一個 Focus Palette 嘅時候，需唔需要撳翻一個 By Type 嘅選項啦？咁我哋撳翻一個 By Type 選項嘅時候，大家可以見到畫面上我哋撳翻 Enter 啦，然之後我哋入翻 Bright Mode。咁啊，可以見到我哋嘅 Bright Mode Channel 2至9都依然係跟緊 Channel 1呢個大佬㗎。然之後我哋試下撳 Select Enter 啦，咁大家可以清楚見到我哋嘅 Q3 依然都係用緊 Focus Palette 100呢個咁嘅 palette 㗎。好，然之後我哋撳翻 Undo，我哋開始解釋下究竟撳 All 呢個選項會發生咗啲乜嘢事啦。咁我哋撳完 Update，然之後我哋揀 All，咁佢哋嘅 target 咧就會係 Q3 同埋 Focus Palette 100啦。咁好啦，我哋然之後撳翻 By Type 啦，之後撳 Enter，咁大家可以見到佢直接會 update 咗佢哋嘅 Q 同埋佢哋嘅 Focus Palette，咁而我哋亦都唔需要撳 Select Enter 令佢變翻藍色。咁由於佢係有揀埋 update Q 嘅緣故啦，所以佢會直接係一個藍色嘅 data 㗎。喺大家撳 Enter 之前，一定要諗清楚究竟係想 update 條 Q 啊，定係 update 個 palette，定係兩個都需要啦。咁因為如果就咁 update 個 palette 嘅時候，有機會第二條 Q 用緊嗰個 palette 就會影響到第二條 Q 㗎啦。接下落嚟，我哋就要介紹一下究竟右手邊呢個 Last Reference 同埋 Break Last 究竟係有啲乜嘢用啦。咁喺介紹之前，我哋亦都需要進行一啲設置㗎。咁我哋將 Channel 2抄翻佢做 Focus Palette 100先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因為 By Type 嘅緣故 ，Channel 2係可以 call 到一個 Focus Palette 100出嚟嘅。然之後我哋就 double click data 啦，咁可以見到 Channel 1同 Channel 2佢嘅數值係亦都會係一樣㗎。然之後我哋就將佢 update 翻做一個 Q3先，咁可以見到兩個都變咗做藍色數值㗎啦。然之後咧，我哋就需要錄一個 preset palette 嘅。咁喺錄之前咧，我哋再次撳一下 double click data，咁可以見到佢哋嘅顯示其實係一個30嘅數值啦。而我哋將一個 Focus Palette 100錄咗一個 preset 嘅時候，究竟佢又會顯示啲乜嘢呢？我哋將 Channel 1嘅 Focus record 咗做一個 preset 100，
然之後我哋就 label 翻佢啦，喺鍵盤嗰度改佢嘅名做 preset 1，咁然之後呢，我哋就順勢將佢 update 咗佢啦。咁 update 咗之後呢，大家可以見到畫面上佢就係一個藍色嘅 data 啦。咁呢個時候我哋將佢 double click data 會發生咩事呢？大家可以見到，channel 1嘅 preset 1入邊儲存個數值其實係儲存緊 focus 1嘅。咁大家可以幻想下，其實係一個金字塔咁啦。preset palette 入邊可以係一個 focus palette，亦都可以一個 hard data。咁但係一個 focus palette 入邊只可以係一個 hard data 嘅啫。接下落嚟，我哋就要講下點樣去用呢個 break less 啦。咁 break less 咧，主要係用喺一啲 palette 嗰度嘅。咁我哋將 channel 1挑起咗90啦，然之後將佢撳 update，咁然之後揀 reference only。咁佢究竟係 update 緊啲乜嘢呢？大家可以見到其實佢嘅 target 就係 preset 100嘅。咁呢個情況下呢，就喺 break less 係 on 嘅時候，佢係會發生嘅，淨係 update 咗 preset 1嘅啫。咁如果我哋將 break less 係設置成為 off，會係發生咗啲咩事呢？大家可以見到，左手邊佢係同時 update 緊 focus palette 100同埋 preset 100呢兩個 palette 嘅。咁換句説話嚟講，break less 係啲乜嘢嚟呢？咁就好似熒光幕所顯示嘅咁啊。break less 其實係一條線嚟嘅。咁如果你係 on 咗佢嘅話呢，就淨係可以 update 到上面嘅嘢啦。如果你 off 咗呢條 line 嘅話呢，就可以 update 埋下面嘅嘢啦。然之後我哋就翻返去 update 嘅畫面啦。我哋今次嘅 update 試下用 break less off 呢樣嘢。咁即係我哋嘗試下 update 晒呢個 preset palette 同埋呢個 focus palette 啦。咁撳完 enter 之後會發生咩事呢？咁記住 update 嘅嘢最好就諗清楚，究竟我哋需唔需要撳埋 by type 呢？我哋今次撳埋 by type，然之後撳 enter 會發生乜嘢事呢？大家可以見到，畫面上就會見到 preset 1就會俾人 update 咗噶啦。咁我哋 go to 翻 Q1 啦，咁就可以見到。因為 by type 嘅緣故啦，咁所以我哋嘅 focus palette 100其實都係俾人 update 咗㗎。咁而 channel 2其實都係用緊 focus palette 100嘅，咁所以我哋嘅 focus 2就會挑翻起同翻 channel 1同一個位置啦。然之後我哋 undo 翻啦，我哋試下用另一個方法，今次咧就係用 break less on 啦。咁睇下用咗呢個 break less 之後會發生咗啲乜嘢事啦。咁我哋 undo 翻，然之後 go to 翻 Q1，咁兩支燈篤低翻啦。然之後我哋揀選呢個 channel 1，然之後挑翻去同一樣頭先一個位置，就係挑90呢個位置啦。咁可以見到畫面上支燈就挑起咗噶啦。然之後 clear 啲嘢，我哋撳 update。今次我哋就選擇用 reference only，跟住 break less on 嘅。咁大家可以見到 update 嘅項目淨係得 preset 1嘅啫。咁同之前一樣，我哋而家試下撳翻 go to Q1，睇下會發生啲乜嘢事咯。咁同頭先嘅情況有啲唔同嘅，channel 2係冇挑起咗噶啦，因為我哋淨係 update 咗 preset 1嘅啫。然之後我哋撳兩下 data 啦，睇下究竟 preset palette 同埋 focus palette 入邊係儲存咗啲乜嘢啦。咁 preset palette 裏邊就係儲存緊一個黑嘅 data 就係90啦，而 focus palette 亦都係冇變，係儲存緊一個黑嘅 data 係30嘅。至於乜嘢時候究竟用乜嘢選項，就要當刻諗清諗楚，唔好撳錯掣啦。接下落嚟咧，我哋就要介紹第四個選項，就係叫做 last reference 啦。咁 last reference 咧係啲乜嘢嚟呢？完全唔難理解嘅，慢慢聽就得噶啦。我哋試下將 channel 3俾 full 啦，然之後將佢嘅挑去-30呢個位啦。咁我哋就將呢啲新嘅數值去 update 做一個舊有嘅 Q 嗰度啦。咁你撳 update 啦。咁因為佢哋冇一個 palette 嘅緣故啦，咁所以 reference only 係冇嘢嘅。make absolute 同埋 all 其實就係一樣嘅啫。右手邊 last reference，撳 on 撳 off 其實都冇特別喎。咁係因為佢嘅 reference 其實就係呢啲黑嘅 data 啦。佢嘅 last reference 就係0同埋-30呢個位置啦。好啦，咁我哋撳 enter，咁可以好清楚咁 update 咗。Q3 就係一個 absolute data 裏面啦。咁我哋 undo 翻，咁我哋試下 last reference 究竟有啲乜嘢真正嘅意義呢？我哋將 channel 3俾一個 focus palette 100，咁而家佢嘅 last reference 咧就有所改變啦。佢嘅 last reference 咧而家就係 focus palette 100啦。咁然之後我哋而家改一改挑呢個數值啦。我哋將挑
變成-30。大家可以見到左手邊嘅畫面上呢，佢嘅 data 嘅右上角咧就會多咗啲 R 嘅，因為佢嘅 last reference 咧就係 focus palette 100啦。咁呢個時候我哋撳 update，然之後撳 reference only 就會出咗我哋嘅 focus palette 100啦。因為你嘅 last reference 係 on 咗嘅關係啦，所以佢就 detect 到你嘅 reference 就係 focus palette 100啦。咁當我哋撳 update 嘅時候，其實大家可以見到佢嘅 update 就係 update 緊 focus palette 100啦。咁啊，我哋再 undo 翻，咁啊，我哋試下做同樣嘅嘢，然之後撳 update，跟住然之後撳 reference only，然之後我哋就將呢個 last reference 去 off 咗佢，睇下會發生啲乜嘢事啦。咁當我哋將呢個 last reference off 咗嘅時候，大家可以見到畫面上嘅 R 就係冇咗啦，佢冇咗一個 last 嘅 reference。咁與此同時，又變翻去好似第一個步驟咁喎，佢嘅 reference only 其實就冇嘢啦，因為佢已經冇咗個 last reference 啦。咁我哋呢個時候撳 update 嘅時候，咁可以見到條 Q 就係錄咗一啲 absolute 嘅 data 去入邊㗎啦。然之後我哋就要介紹第5個選項，就係 intensity Q only 啦。咁呢一個選項呢，非常非常之好用，就係因為顧名思義，佢淨係得 intensity 係 Q only 嘅啫，其他 parameter 就係會自己去 check 落去嘅。咁呢個掣呢，非常之好用嘅，改完咗之後，佢嘅 position 會 check 咗落去啦，但係個 intensity 就會固定翻係 Q only 嘅。咁就可以慳翻好多時間啦，唔使喺下一條 Q 去揀翻嗰啲燈去勾咗佢，然之後又或者去改變佢哋嘅數值㗎。而呢一個功能咧喺2.幾嘅版本咧係冇㗎，咁啊大家要注意啦。接下落嚟我哋就要講一個 reset update 下面呢個掣啦。咁啊顧名思義，我哋 set 咗一啲 default 嘅選項啦，例如我哋將呢啲選項又撳 on 又撳 off。又揀呢個 reference only，又揀 all，咁最後決定我都係用翻 default 嘅選擇比較好喎。咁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撳翻 reset update 呢個掣，咁去用翻你個 default 嘅選項啦。咁啊點樣改呢個 default 呢個選項呢？就係我哋撳翻 set up 入邊啦，然之後撳翻 user，咁啊第一個可以見到 record default 呢個掣嘅，咁啊右手邊就會見到呢個 update 嘅 default 會係啲乜嘢啦。我哋亦都講咗好長嘅時間啦，我哋最後嚟一個總結，咁大家可以見到熒幕上呢一張圖，就可以清楚見到究竟我哋揀啲乜嘢選項，就係代表 update 緊啲乜嘢嘢啦。有興趣嘅朋友就可以 pause 咗而家呢個畫面，去詳細去望一望，究竟佢係發生緊啲乜嘢事啦。最後，如果你有任何問題，歡迎喺下面留言啦。如果你中意呢段片嘅話，麻煩俾翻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因為你少少嘅支持就係我繼續出片嘅原動力。呢度係劇場研究所，我哋下次見，拜拜。